熟咯，笠住咯又。八腳好傷咗啊！你睇佢話呢個都係啱嘅，佢都打到。唔好索啊！佢呢啲唔好索啊，離開少少啊！開咗長命啲啊，可能。肯定係命都唔錯，錯咗就可能唔升先啦。唉。唔係啊！突然間請下邊個可以做到160啊？不過順風嗰下。